Yo，咁企喺我哋隔離咧，我隔離咧就有DSC 同埋鐵樹蘭嘅 base 手文偉啦。你好咁佢除咗係一個出色嘅 base 手之外咧，亦都係一個非常勁嘅木工同埋電工師傅嚟嘅。有日去到筲箕灣 Anton 嗰邊吹水嘅時間咧，發現到佢原來有個計劃，可能係要用一啲樂器做一啲家具喎。咁我聽到之後就好膽大咁樣應徵，可唔可以一齊玩啊？呢樣嘢我覺得好正啊！即係我哋都會成日講話將音樂會令到自己生活化多啲。咁其實可唔可以將一啲樂器變做一啲家具呢？咁樣跟住又開始同 Anton 傾，就開始咗同佢一齊做呢個計劃啦。咁全部呢度嘅家私咧，都係由文偉同埋有啲係阿傑幫手整嘅。有陣時都見到 band 房人搬 band 房就會抌啲鼓，就覺得好嘥，咁我哋就唔想嘥，所以就拎咗呢條鼓翻嚟就做咗呢樣嘢。揾文偉做嗰陣時係諗住做一件嘅啫應該，咁但係傾下話因為成套鼓裏面有咁多件，咁點解唔用盡佢，唔好嘥嘢啦？佢又係諗下就每一件 pass 其實拆開咗都可以唔同咁樣玩啦，跟住就最終有咗6件呢個咁嘅家私啦。悲心其實最困難咧，對於我嚟講就係喺呢一個櫃桶裏面啦。係啦，咁睇落去咧，可能都係3塊板而揼成嘅啫。其實因為做呢個櫃桶前咧，喺入面咧要做多個內籠先嘅。咁佢嘅困難咧就係佢因為悲心係一個弧形嘅狀態啦。咁其實呢條邊啦，同埋會可以拆到出嚟俾大家睇下。我認為最難嘅位置啊，最難嘅位置咧就係呢一個弧位啦。係啦，因為如果要做到佢啱啱好 fit 咧，其實就真係用咗好多時間。走去做一啲打磨動作咧，先做到個內籠咯。呢個 base 佢文偉專登整到都比較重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例如如果一個櫃啦 ，imagine 你擠咗啲嘢喺裏面啦，可能重啲啊，或者我哋擠啲 gear 啊，擠金條啊咁樣。係啦，一拉出嚟其實重嘅話咧，你嗰個箱就會冧咯。佢用咗好多實心擺喺裏面咧，令到佢係可以穩陣嘅。係啦，所以可以當凳坐㗎。係啦，文偉都坐過上去，所以一定冇問題。大家有少少連啲聲嘅，但係正常。係因為我太重。係啊，唔係因為呢個被傷實啫，文偉唔重。特別介紹呢個會自己開門嘅。係啦，係啦。好有型係啊！ Four Tom 啦，咁呢個咧就特登揾咗好朋友啦，佢係一個紋身師嚟嘅，就揾佢幫手畫咗啲紋嘅。因為一開頭嘅時候我唔係畫呢一個 pattern 嘅。OK。係啊，因為一開頭我係有一個 storyline 喺入邊嘅。係啦，咁就畫得比較上係 detail 啲。咁但係點知道就係一上色嘅時候咧，就發現咧就瀨嘢啦，因為佢有嗰個木紋啊嘛。咁所以變咗落色嘅時候咧，你有啲筆咧，佢就會即刻化開。咁變咗我之前畫嘅嘢就如果太 detail 就會化晒啦。係啊，就全部係唔要得咯。係啊，咁跟住就成個 pattern 就即剷咗佢啦，重新再畫，用翻我自己比較擅長做嘅嘢。因為係咯，我都有畫嗰啲即插畫嗰啲成，咁主力都係呢啲線條為主嘅東西，咁樣就即到時就諗到啲咩就即刻畫翻啲咩咯。呢個係一個 snare drum 嚟嘅，亦都係 from 同一套鼓嗰度整出嚟嘅。Anton 嘅要求咧要做金色框咧，浮誇啲啊！係啦，開頭諗住電鍍嘅嗰啲 pass 嘢，咁因為真係其實如果喺香港要走去電鍍幾件料咧，其實個 budget 真係爆得好緊要啊！咁所以我就喺市面上買咗一啲叫做電鍍嘅噴油金色嘅，咁就同佢上咗色啦。咁另外咧，最主要想介紹下咩？佢原本係一嚿木嚟嘅，係啦。咁咧咁我哋就上網揾咗一啲牆紙啦。咁其實我好想將咩咧？將一啲音樂有關嘅嘢生活化之餘咧，我都好想將一啲裝修嘅工藝放翻落去一啲喺呢啲咁嘅家具裏面。所以我就同 Anton 諗咗咧，就係用牆紙做個面，係啦，就揀咗呢一隻牆紙，就用翻而家出面嘅上牆紙嘅方法嚟走去掹翻落去呢個 layer 個面度咯。咁呢個 Tom 咧最主要咧，其實個做法咧比其他嗰2件有唔同嘅。咁咧其實你會見到佢個面咧，好似有啲甩咗皮嘅效果咧。其實我就用呢一啲火槍咧，將佢木面嘅纖維燒爛咗佢先。我特登用一啲粗鞋啲嘅砂紙散佢嘅，因為我唔想散到佢咁滑，想做得窩啲，咁就出咗呢個效果。咁之後咧，我就又用翻一隻叫做胡桃木嘅色精啦，將佢上色之後，咁呢個咧就做咗
5浸嘅光油落去嘅，所以呢個咧就會俾個base drum 咧就會偏靈多少少嘅，係啊，因為其實開頭咧我有諗過，唉好唔好偷懶啊？其實裡面咧我都有做到光油㗎，全部係啊，你會見到入面其實都打咗5浸光油，同埋上咗色精，咁我想盡量件事就完美啲。一開頭有諗住偷懶啊，啲人會唔會望唔到入面咧？其實到最後望到嘅喎，所以都做埋入面。同埋即係阿 Min 即係花咗好多心機落去嘅，每一個步驟其實你如果偷懶其實可以唔做咯，有陣時跟住但係就即係想做好件事，跟住就好似做歌咁。 yes 做歌係啦，我哋成日都可以就咁好快咁交功課，但係要過到自己先。係係啦，喂，所以其實夾 band 係真係好開心，有陣時唔係話交嘅功課，唔係平時有陣時出去翻工嗰個感覺係要對得住自己咁樣咯，同埋自己嘅要求咯。係啦，自己要求 yes。好多時啲中型或者細型 size 嗰啲 show 咧，咁佢哋都會想話又有鼓，但係又唔想你帶全套鼓出去，咁就想你可能有陣時帶啲 percussion 啊、cajon 啊類似咁嘅嘢啦。咁但係 cajon 又好似唔夠多花性，佢又想其實你又帶少啲嘢，但係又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咁樣嘅。同埋如果外國啦，見到好多朋友用啲舊式嘅 suitcase，咁佢就做一啲類似咁樣嘅嘢嘅。咁其實睇完之後都好想自己整翻一個細版嘅鼓，亦都可以好方便流動拎出街咁樣嘅。咁同埋例如如果帶個 cajon 出街嘅話，其實如果佢哋又想要多個 hi-hat 聲或者 snare drum 聲嘅話，又要帶多嚿嘢或者帶多張凳咁樣。咁而呢一個 idea， 呢個係個 prototype 嚟嘅。咁個 idea 就係等我可以將啲凳啊同埋 cymbal 啊全部嘢都 fit 晒落去。咁其實出街就拖呢個喼出街，跟住 unpack 就搞掂，就可以已經有晒全套mini 鼓嘅 parts 咁樣咯。首先咧就係一個非常犀利嘅handcraftman 嚟嘅。咁我點樣識佢咧？就係開頭夾 TF 嗰陣時，我哋有個吉他手叫阿當啦。咁佢支吉他就係阿澤做嘅。咁同埋卓文佢做好多錄音啦，即係我哋另外一個鼓手，咁佢做好多錄音，亦都有好多 gear 上嘅問題，成日都會揾阿澤搞嘅。咁永遠聽到阿澤嘅故仔就係佢點勁，任何問題都解決得到嘅。所以之後就識咗阿澤，跟住就揾咗阿澤幫手啦。咁好多嘢其實我都要了解翻佢玩嘅習慣嘅，咁我先至可以真係認真我真係叫佢 design 到一件真係佢最 fit 佢玩嘅習慣嘅一件產品出嚟。個 snare 個位置又可以影響其他嘢，基本上係啊，所以尤其是我係即係呢一套嘢咧，其實係用佢咁多件嘢，其實佢係互相要配合住大家，因為其實要令到個力學更加穩陣啊，所以變咗一件嘢唔啱咧，所以其他嘢就會做得唔好。同埋佢唔問我都冇諗到咁平時嚟鼓凳咁幾高幾咁啊擰嘅啫嘛，掃埋位就咁，但係原來佢整個 kit 嗰陣時會諗埋喂例如個 kit 之後咁樣個 floor tom 就幾高㗎啦，咁佢問完我先發覺係我翻去要度一度個 snare drum 有幾高啊，因為平時咁你 hardware 你就咁擰就高啲低啲咁，但係原來呢個你可能呢個位你 minimum 就要咁高㗎啦，或者 minimum 咁低㗎啦，咁你就要即係好多嘢原來要咁樣諗定咯。嗱，首先鼓啦，鼓或者一個 drum beat 對我嚟講係一樣會令到人哋想跳舞啊或者想摁嘅一樣嘢嚟嘅。咁我細個嗰陣時成日都會諗我係一個鼓手嚟嘅，咁我淨係會打鼓嘅啫。咁大人即係我自己慢慢開始大個之後，接觸到好多唔同嘅 percussionist 或者啲厲害好多嘅鼓手，其實佢坐埋張台喺度敲已經好好聽，或者我聽到都覺唔錯啊，即係自己都咁喐個頭，跟住就慢慢諗其實我可以去打下唔同嘅嘢嚟打下 cajon 啊，或者嚟做呢個 gig 嘅 idea 就係唔一定淨係打鼓，其實如果我啲 skills 喺對手上面嘅話，其實我應該接觸任何嘢都可以做到一個 percussion 嘅 part， 做到一個咁嘅 drum beat， 令到人哋摁咁樣咯。我自己好中意其實呢個 project， 其中一樣嘢就係你每次同一個人分享一個 idea 啦，例如其實開頭同阿文偉傾，跟住其實佢就會開始自己又好投入去件事嗰度，真係想做件事，跟住就發到大，跟住亦都佢自己咁我不如揾埋我自己另外一個朋友啦。咁開頭其實我係唔識阿傑嘅，咁文偉又介紹多個朋友我識啦，跟住佢又自己會將呢件事又咁樣發大佢咁樣，咁我就覺得其實每一個音樂人啦或者藝術即係玩藝術嘅朋友都會有一個咁樣嘅心嘅，其實亦都係啦。搞呢個 project 見到好多唔同嘅導演，哇！原來整一條片要咁多人力物力，跟住要度咁耐㗎，跟住就真係不嬲都幾分鐘係啦，不嬲你都知㗎啦。我睇戲有好多幕後咯，你砌個演唱會好多人砌台咯，我自己都知。咁演唱會係咁啊，但係你冇去感受完之後咧，你係真係唔同嘅，真係自己唔敢嗌攰。係啊，啲時間，因為佢哋仲因為人哋仲攰，係啦。喺音樂方面，
點樣可以繼續堅持到咁耐咧？佢就係你要對音樂認真玩，唔好玩認真咯。咁你就會平衡到嗰件事啦。最難頂係啱啱做嗰陣時咯，因為我算係比較遲先開始去做文真，即係我都同自己講啦，如果我呢次我唔選擇行呢條路嘅話，咁可能我成世可能係我都係做工程咁樣，咁都係搏一個機會嘅啫嘛。round up 你睇翻之前嘅時候，你會覺得哦，其實所有嘢都係值得嘅，因為係你自己親身去經歷過嘅嘢。